大家好，我係 Nana，今集想同大家分享下我自己設計嘅衣帽間。咁首先呢，一門口入嚟呢，左手邊就有個梳妝台啦。咁呢，雖然呢個梳妝台嘅設計好簡單呢，但係我自己都好中意，因為我自己本身呢係中意啲簡單啲嘅顏色同埋設計啦。咁呢幅絲巾畫呢，其實我唔係特登買嘅，係有一次去 Dior 行街嘅時候偶然見到呢。咁佢上面嘅太陽圖案呢，我自己就好中意。就覺得好似代表住我女女咁樣，咁所以我就諗都唔諗就買咗啦。咁本身諗住掛喺屋企個走廊度，但係見到呢個梳妝台後邊呢比較 plain 呢，咁就覺得可以擺，咁就做咗個背景啦。咁之後呢邊呢就係擺我啲衫啦，上邊嗰行呢就係擺背心啦，咁第二嗰行呢就係擺薄嘅長袖衫啦，咁呢行呢就係短袖啦。呢度就係長褲，而下邊就係擺啲比較厚嘅衞衣啊、冷衫咁樣啦。咁呢一行呢，我就係全部愛嚟擺晒我啲帽啦。咁到呢個位置呢，我係擺我啲背心裙啊、吊帶裙啊、長裙啊之類啦。咁而下邊呢個位置呢，就係擺我啲 M 巾啊、囤積咗嘅護膚品啊，同埋啲面膜。因為上次呢，啱啱前幾個月去咗日本呢，瘋狂入貨買咗我啲面膜同 M 巾，所以都有排用。咁上面嘅位置呢，左邊嗰度呢，呢個係擺我啲泳衣啦，而呢個上面係擺冬天用嘅冷帽啊、手襪啊、snowboard 嗰啲用品啦。咁呢個位置就係擺啲長袖掛嘅斯文啲嘅衫啦。而呢度位置呢，就係擺我啲 bag charm。咁呢邊呢，我就空咗兩格出嚟呢，俾女女擺佢啲手鏈同埋佢啲頸鏈嘅。咁後邊嗰啲係啲皮帶啦，同埋啲錶咁樣啦。咁呢個位置係擺我啲絲巾同頸巾嘅，而呢個位係擺我啲襪啦。因為襪呢，我就唔係太執着嘅，所以我就唔會話對擺得好整齊咯。咁其實我咁樣都容易拎嘅。咁呢度就係擺我啲運動衫啦，而呢度就係擺我啲 heattech 打底衫同埋打底褲嘅。咁上邊嘅位置呢，我係擺啲篋啊，同埋比較大嚿嘅嘢啦。咁呢個位置就係擺啲冷衫呢，係唔掛得嘅冷衫，因為有啲衫呢掛住呢個衣架位咪會突咗出嚟嘅。咁因為呢啲冷衫呢，我唔想佢突出嚟，所以我就全部摺啦。咁呢度就係擺啲薄嘅外套啦。然之後呢個呢，就係我個首飾櫃啦。咁其實我首飾唔係好多，咁呢，我呢個位置呢，就係俾我女女我嚟擺佢啲戒指啦。咁呢個位置我擺太陽眼鏡啦、手鐲啦，同埋我啲錶啦、髮夾啦。咁呢個位置咧都係擺翻我啲薄冷衫啊、底衫啊，同埋呢啲旅行用嘅索袋啊之類嘅嘢啦，啲臨身嘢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擺我啲 bra 同底褲啦。呢個係擺睡衣啦。呢個都係睡衣嚟嘅。咁呢一行咧就係擺我啲長嘅裙啦。咁下邊就係擺我用嘅毛巾啦。而最右邊呢個呢，就係我個手袋櫃啦。咁呢，我對手袋櫃比較執着啦。我成日覺得如果冇門嘅話呢，會揩到啲塵落去。咁我又唔中意呢攞個防塵袋笠住，我覺得冇咁靚。咁所以我設計嘅時候呢，我就特登將呢個位置整咗道門啦，咁就可以防到啲塵入去。咁個櫃左邊呢度呢，就係我嚟擺啲大褸啦。咁呢，門口側邊呢個位置呢，我就擺咗呢幅畫啦，係上次我喺巴黎特登買嘅。咁原本諗住掛起睇下新屋擺喺邊啦，咁我見到呢個位好似吉吉地都幾襯，咁就擺咗喺呢度啦。咁咧呢個衣帽間呢，其實係用 IKEA PAX 嗰個系統咧嚟設計嘅，係上網呢。咁咧你可以自己 customize 嘅。咁我自己 so far 咧用咗2年左右啦，其實我覺得都幾好，即係都實用嚟講都唔錯啦。因為其實設計嘅時候咧係根據自己想要嘅形狀啊、尺寸嚟揀嘅，咁所以都擺到自己所有要求嘅嘢啦。咁所以我都覺得唔錯，可以推介俾大家嘅。